大家好，今集我哋會由比利時布魯塞爾出發，準備搭經濟艙飛返香港。講咗幾集商務艙啦，今集就同大家睇下國泰嘅長途經濟艙，仲會同大家開箱睇下布魯塞爾機場嘅貴賓室添。大家睇下今日個 check-in counter 真係排晒長龍，超級多人。點解咁誇張呢？其實因為近期中東嗰邊處於戰爭狀態，局勢比較緊張。以往好多人呢就會揀杜拜或者多哈轉機，而家大家盡量都避開，變相咧令到來往歐洲同埋香港嘅航班需求大增。聽講成個月大部分來往歐洲同香港嘅機位已經係全滿狀態，真係一票難求啊！不過好彩，布魯塞爾機場呢度設有 First Class 嘅 check-in counter， 所以我哋今日呢就可以避開人潮，舒舒服服咁直接去辦手續，慳翻好多時間。終於搞掂晒所有嘅出境手續入到嚟啦。講起布魯塞爾呢個機場真係有讚有彈，讚嘅係你係完全唔使擔心去錯航廈嘅，因為佢全個機場只係得一個 terminal， 所以無論你係搭咩航空公司，你絕對唔會行錯地方。但彈嘅位係佢個出入境效率真係令人沮喪。我哋到埗嗰日睇報紙話火車有罷工，唔知關唔關出入境櫃位事啦。但我哋走嗰日理應一切回復正常噶啦，點知一樣係咁慢。我入境就用咗2個半鐘，出境又用咗接近2個鐘，我都唔知呢個情況係偶然定係慣常嘅。總之大家如果經布魯塞爾出入境，記得預留多翻啲時間啦。咁大怨氣呢？因為我原本諗住早啲入到嚟禁區，可以大把時間喺個 launch 度舒舒服服咁食個早餐。點知而家過完關跑到去 launch 嗰陣，望下隻錶，距離 boarding time 竟然得翻5分鐘，真係飲杯水都要趕頭趕命啊！佢個位置非常之容易揾，只要見到 Starbucks 呢個 logo， 隔離有條樓梯，行上去就會見到門口。雖然得翻好少時間啦，但一場嚟到點都要入去望下嘅。今次我哋要去嘅貴賓室叫做 The View， 呢間 lounge 就相對上較新，大約喺2022年底開始營運，取代咗以前舊 lounge。雖然呢條螺旋嘅樓梯係好靚，但有冇搞錯？一個機場嘅貴賓室竟然只係得樓梯，我揾唔到有任何電梯或者扶手電梯可以直接上去。大家諗下，平時搭飛機 hand carry 已經多嘢㗎啦，如果仲有埋免稅品，大包細包，一袋二袋咁樣行上呢條樓梯，真係幾吃力同埋辛苦嘅。呢個設計真係要扣下分。雖然我諗過鏡頭右邊再遠啲嘅地方呢，其實可能係有 lift 搭嘅，但頭先我都講啦，因為得翻5分鐘時間，真係趕到氣咳，邊有時間慢慢同佢揾呢？唯有行樓梯。如果大家有嚟過呢個機場，不妨留言話翻俾我知，佢遠啲嘅地方係咪真係有電梯啦？但大家睇下個畫面，就算我由呢條樓梯行到上嚟，再行入貴賓室個門口，其實個路程都唔短嘅。大家試諗下，如果部 lift 真係喺再遠啲嘅地方，兜個大圈再上嚟，攞住大包細包，其實一樣係好辛苦，一樣咁攰。所以呢度嘅動線設計，對拎住好多 hand carry 嘅旅客嚟講，真係唔太 friendly 嘅。由酒店出發之後，足足3個鐘頭，經歷完重重嘅難關，我終於嚟到呢個貴賓室嘅門口啦。入到嚟第一個感覺呢，個環境真係好寬敞、好光猛，而且唔算多人，空間感就好舒服。不過因為我哋真係得翻好少時間，冇得慢慢嘆，咁我快脆就帶大家行個圈，睇下早餐時段有啲咩食啦。咁入到嚟呢，大家可以見到部分嘅休息區呢係有個超大嘅落地玻璃，個景觀呢係真係一流嘅，難怪個 lounge 叫做 The View 啦。喺呢度可以舒舒服服咁望住出邊嘅飛機升降。不過呢，今日我冇時間慢慢坐啦，我哋就沿住呢條路一路直行。鏡頭嘅左邊呢，就係一個好型格嘅自助酒吧區，我哋繼續直行行到入裏邊，終於呢，就嚟到今日嘅終極目標啦，用餐區，睇下有咩食先。咁嚟到用餐區啦，呢度嘅嘢食呢，主要分為3個部分嘅，有三文治啦、cold cut 啦，同埋熱食嘅。咁我都唔客氣啦，一於邊夾邊拍，邊食邊拍啦，同大家極速試下味，試下呢度啲嘢食質素係點先。頭先咧就極速懟咗幾件三文治，老實講咧味道就普普通通啦，冇乜特別驚喜。不過啲熱食咧好似煙肉啊同埋腸仔咧就正正常常，都唔錯嘅，用嚟快速填飽個肚咧絕對冇問題。咁飲品方面咧有蘋果汁同橙汁咧就可以自己斟嘅。咁喺 cold cut 方面咧其實佢都有唔少選擇嘅，另外咧都仲有啲沙律菜可以自己拎嚟食。咁食完嘢啦，就帶大家睇下呢個自助酒吧區啦。咁佢頭頂有一塊好靚嘅復古彩繪玻璃。咁另外咧，佢啲設計咧都非常之好嘅。平時自己斟酒呢，一支酒都幾重噶嘛，但係呢度設計非常之貼心，將所有酒咧擺晒喺機器入邊，輕輕一撳個掣就可以斟酒出嚟啦。咁好啦，睇完晒個貴賓室嘅用餐區同埋自助酒吧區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嗱嗱聲出發去上機啦。過到嚟登機閘口，哇，靜英英冇晒人嘅，嗰刻心諗死啦，係咪我哋遲呢？
點知原來我哋絕對唔算遲，因為我哋上到飛機坐好晒之後，足足響機艙等咗個半鐘頭先至起飛。點解？原因係因為布魯塞爾機場出境嗰邊實在太慢啦，慢到有10幾個轉機嘅乘客卡咗喺出境嘅櫃位，過唔到嚟登機。講起出境啦，頭先漏咗一樣嘢冇同大家分享嘅。話說喺我哋排緊隊出境嘅時候咧，望下隻錶已經係10點半嘅啦。喺我哋前面咧排咗一團國內嘅旅行團回國，大家估下佢哋原本嗰班機係幾點起飛？係10點20分啊，其實已經係過晒鐘噶啦。但係個領隊仲非常之淡定，同啲團友講，佢已經聯絡咗航空公司，航空公司係話會等埋佢哋嘅。既然喺度等緊起飛，我哋梗係睇下個餐牌有啲咩食先啦。可能好多朋友以為得 business class 有得選擇，但其實搭長途機咧，就算坐經濟艙，航空公司咧都會派張實體嘅餐單俾大家揀嘅。咁我哋呢班機咧就會有午餐啦，同埋有一個早餐嘅，咁選擇都算豐富。另外餐同餐之間咧，其實佢都仲有小食嘅，同時間咧佢亦都有酒水提供。咁當然啦，就冇商務艙咁豐富噶啦。睇完餐牌，順便同大家睇下我哋今日個位啦。搭得長途機最怕咧就對腳冇得伸直，屈住10幾個鐘真係好辛苦嘅。所以咧今次有加長座位係唔錯嘅，大家睇下個位真係好闊落。咁好啦，起飛之後個零鐘頭咧，就會首先派包小食俾大家嘅，有包花生俾大家解下悶。食完包花生之後冇耐咧，就到派午餐時間啦。大家估下我揀咗啲乜嘢？開估啦，就係呢個黑醋豬肉片配白飯。點解揀佢呢？因為我哋喺荷蘭同比利時玩咗11日，真係掛住啲飯啊！至於我哋玩咗啲乜，食咗啲乜，我會盡快上片俾大家睇噶啦。咁首先咧，呢個套餐咧個頭盤就有呢個分牛肉配薯仔沙律，我覺得味道都唔錯嘅。咁跟住配咗呢嚿芝士啦，但係呢嚿芝士咧就比較酥啊。咁至於個主菜咧，咁豬肉都 OK 嘅，咁同埋咧有飯食，都真係好掛住啲飯啊。另外個套餐仲有麵包啦、餅乾啦，仲有個朱古力雪糕，幾用心肯俾你試用朱古力。喺餐同餐之間咧，仲有啲小食可以叫嘅，咁我就叫咗個杯麵影俾大家睇下。咁個味道就正常嘅，但我幾欣賞佢嘅包裝，佢唔係就咁俾個黑味道你。咁好啦，到早餐啦。咁剛才講咗啦，我哋好掛住啲飯，所以早餐咧我都叫咗個粥嚟食嘅。咁成個套餐咧，除咗個粥之外咧，仲有麵包、乳酪同埋水果嘅。咁喺早餐嚟講，佢都算幾豐富噶啦。咁我想講下呢個水果兜，其實呢個水果兜入邊啲水果咧都算幾甜喎，真係估佢唔到啊！咁因為食完個水果咁甜啦，食呢個乳酪杯咧就正正常常啦，又唔算太酸，又唔算太甜，可以嘅。咁到最後啦，就試埋個粥，個粥咧就偏鹹少少，但係我比較重口味，就冇問題嘅。到最後啦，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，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 share，記得撳埋個鐘仔搶先睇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